首先多謝咁多位嘉賓同埋啲街坊嚟到呢度祝賀李梓敬呢個區議會嘅議員辦事處開幕。咁其實咧，李梓敬初想話喺友愛邨呢度出選嘅時候咧，我係唔係咁贊同嘅，因為咧當時咧就係區議會主席郭振華先生咧喺度做緊嘅。但係咧，李梓敬話唔係喎，我都喺度住喎，點解我唔得啊咁？咁我話好啊，你又試下啊，你出嚟睇下街坊認唔認同啦咁。咁佢又好勤力，變咗咧好多街坊咧，其實都漸漸咧就認同咗佢。其實佢真係好命嚇。郭生咧又啱先咧又話身體麻麻地，唔係好舒服。咁變咗咧順理成章啦，係咪？李梓敬你上啦，全力去。我哋咧就拍住全力去做嗰個競選。喺呢度咧，我亦都覺得有少少遺憾。點解咧？因為我做咗九龍西支部主席3屆，而家先至有一個突破。所以咧就喺度咧就好多謝啲街坊去支持我哋嚇。希望咧我哋將來自由黨能夠再更加發展，喺其他地區咧能夠揾多一啲突破嘅位。我哋其實青年團咧有好多才進㗎，一陣間你哋都可以認識下。其實好有能力咧去衝破我哋嘅障礙。希望咧我哋能夠將來咧有更加多嘅位去發展，可以攞多幾個位翻嚟，好嗎，主席？好，喺度多謝晒各位身體健康嚇，多謝晒。